運動方面咧，咁我覺得咧，首先一嚟咧就一定要量力而為啦。做運動係可以強身健體嘅，咁但係如果你平時咧係冇喐動嘅話咧，就唔好突然間一下子就話我要去行山啊、游冬泳呢啲，因為你個身體咧係負荷唔到嘅。如果你話平時想開始做少少運動先嘅話咧，咁我會建議可以喺屋企去做一啲嘅拉筋嘅運動啦，拉筋嘅動作先嘅，跟住之後可以快步走啦、急步行啦呢一啲。咁啊，如果你平時係有做開運動、有鍛鍊開嘅話咧，咁你可以適量做翻你自己平時會有做開嘅運動咧，都 OK 噶啦。同埋記得咧，就係做完運動之後咧，一定要抹翻乾個身啦，同埋要着翻件外套啦。因為咧，當你做運動嘅時候，你會好熱，你會出汗嘅。咁但係當你個身體開始降溫嘅時候咧，咁你又冇抹乾嗰啲汗水嘅時候咧，你就會好容易攝親、凍親嘅問題噶啦。